我哋一間公司係其實我覺得係一間冇壓力啦，同埋會為個客度身訂做一個療程，主要係因應翻當日個客人嘅皮膚去揀啦。咁可能因為有時天氣影響啊、變化啊，或者可能壓力啊，形成嘅皮膚問題，我哋都會想揾佢解決嘅。其實都幫到好多客人解決呢個問題。咁變咗有啲真係可能而家多咗人好多人濕疹嘅皮膚啊，咁變咗做完翻嚟，其實個 feedback 都比較好。LDM 係水嚟嘅，咁我哋首先會俾咗水佢先啦，跟住再做功能儀器啦，跟住再用 LDM 鞏固翻佢。而家都比較多人會做啲高能量儀器啦，咁有時做高能量儀器，咁皮膚都會出現啲缺水啊，可能泛紅呢啲問題啦，咁 LDM 就可以配合到佢哋啦。其實好簡單，我成日都話我哋每日都要追翻琴日青春，係目的係咩？就係真係令到我哋嘅皮膚越嚟越年輕，係啦，令到我哋個樣越嚟越後生。